呢一間咧係號稱成個江門咧最好食嘅港式雲吞麵喎，究竟你哋有冇食過呢？今日咧，江門嘅朋友仔咧就帶我食一間佢話港式最好食嘅雲吞麵，然後咧麵又自己做嘅，雲吞係即刻包嘅。咁老闆咧佢標榜咧佢哋自己咧係二手雲吞嘅，係一定係錄定先嘅。我哋溝通咗好耐咧，佢終於咧可以錄少少一手雲吞俾我哋試一試嘅。咁我哋再嗌多個牛腩麵，睇下佢牛腩係咩程度。牛腩有爭，牛腩有爭，係咯，係多湯啦。呢個佢下邊水汪汪咁樣，係咪啊？佢個湯底啊真材實料，鹹鮮味、地魚味都夠晒嘅。值得表揚嘅話咧，佢嘅麵咧的確係幾滑口嘅，感覺上咧有啲似關就師傅嗰一派啊。雲吞嘅話咧，的確係我自己中意嘅，一口雲吞，我叫佢即刻錄嘅話咧，個雲吞的確係幾好食嘅。即係似關師傅嗰一派，佢呢個麵比較出色啲係冇？個麵味重鹹鮮味好重咯，即係你講得啱。佢呢度咧，佢係以前迎合啲本地人，放少少胡椒，所以佢個鹹鮮味個鮮味搶有少少剔唔到，即係輕輕再加翻少少胡椒係會啲。但係肯定好就對面嗰個好唔同嘅咯，好多麵。而家推介嘅話咧，呢個冬菇瘦肉餡嘅話咧，真係情懷翻晒嚟，你哋試一試呢個正雲吞冬菇瘦肉餡，俾面點個關注咧。